咁我哋收集咗好多大家喺問卷裏面咧寫嘅一啲內容。嗱，坦白講，我哋收咗百幾份嘅資訊啦，其實都幾心噏嘅，因為見到好多媽媽或者好多太太咧，佢哋描述嘅一啲情況，除咗係想了解個先生發生乜事都好啦，更加重要其實係對先生嘅表現都有啲不滿，或者有啲期待嘅，其實係咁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咧，好似個先生咧硬係去唔到自己心目中嗰個期待咁樣。咁呢個喺好多媽媽嘅心目中咧，或者媽媽嘅意見裏面都見到。咁我哋咧今日咧都即係剖析下，去了解下到啲爸爸成為咗爸爸之後個內心世界係點咧嚇？咁佢係咪成日都唔開心嘅咧嚇？你其實有明明話即係婚姻裏面湊小朋友應該好開心㗎喎，點解成日都唔 OK 嘅咧嚇？到底幾時先有改善咧咁嚇？咁我哋一齊會高呼下呢個 topic 咁樣。咁首先咧我覺得比較簡單嘅，喺成為咗爸爸之後嘅內心世界係啲咩咧？我哋咁啱最近有一個網上嘅調查。就問下啲爸爸點諗嘅，即係咁啱嘅啫嚇。咁跟住我發覺裡面嘅內容咧，其實如果你唔想睇太多字咧，你睇第一行咧，就基本上已經講晒個內心個鬱結喺邊度。嗱，呢個爸爸自己講㗎啦，唔係我講嘅。嗰啲爸爸自己佢哋自己都知㗎喎，夫妻關係唔好，經濟好拉鋸，同個仔女好難搞。三樣嘢總結晒，我覺得呢個人係應該邀請佢出嚟講一講座，因為言簡意賅講晒。咁之後嗰啲就係啲演繹嚟㗎啦，工作好辛苦啦，放工要照顧仔啦，顧埋功課啦，即係考試默書啦。如果你學業上面有啲要求嘅話，就更加大壓力啦，如此類推。第四點咧，我覺得都有意思嘅。我想你大家記住第四點，佢話好難做到個好爸爸同好榜樣。你覺得點解咧？即係要問下各位朋友。佢覺得好難做一個好爸爸同好榜樣，你覺得點解嗱？呢個真係要問大家啦，俾30秒大家喺留言板裏面咧分享下你嘅意見。嗱，佢似乎係想做個好爸爸噶喎。嗱，搞翻清楚呢句説話係講佢想做個好爸爸，但發覺好難做到啊！大家喺留言板裏面諗咧，點解嘅咧？俾30秒大家。好，咁咧有唔同睇法啦。嗱，首先咧，對自己嘅要求，嗱，其實好得意嘅喎。爸爸對自己有要求呢樣嘢咧，嗱，你真係諗真啲喎，我覺得係近代嘅產物嚟嘅。爸爸對自己有要求，嗱，我講得仔細啲就爸爸梗係要揾錢啦，或者喺經濟上面有個角色啦。但係更加重要係個爸爸喺個家庭上面對自己有要求咧，呢個我覺得係近代爸爸嘅產物嚟嘅，即係如果睇翻上兩代或者上一代嘅狀況裏面都冇諗呢個位嘅，因為以前個分工係好 clear cut 嘅。男主外女主內好清楚，但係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其實近代個角色其實係開始模糊啊。當然無啦啦，無論係個女嘅要兼任埋經濟嘅角色啊，定係男嘅要兼任埋屋企嘅角色咧，都好啦。其實嗰個界線係越嚟越模糊。我哋係冇以前咁簡單清晰去分工啊，一個揾錢，一個湊屋企細路，搞掂晒其他嘢。咁你當個角色一開始模糊嗰陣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男人女人都好咧，係要重新適應咧嗰個角色俾我哋挑戰嚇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就成日會即係 omit 咗一樣嘢，就係男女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咧，喺無論翻工好定係照顧家庭好咧，其實喺本質上功能上面係有種差異喺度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諗啦嚇，如果呢個差異咧得唔好嘅話咧，就會好似阿 Candy 所講啦。好容易被否定，你邊個否定咯？我哋問，咁大家都知啦，一定係睇個否定佢啦，覺得佢做得唔夠好啊，或者即係唔達標咁樣。咁咧，你發覺咧，如果咧大家將大家所講嘅説話咧，其實可以湊成為一個故事啊。外邊工作好辛苦啦，翻到屋企嘗試兼任爸爸嘅角色啦，但係要求好高啦嚇，無論係自己冇俾好嘅爸爸湊啊，好屋企人湊，所以今年或者去到佢呢一代想好好照顧小朋友好乜都好啦，佢哋發覺咧自己個表現咧同個想法係有出入。
咁啊好容易自己否定自己啦，有自卑啦，頭先呢個劉太咯，我當係會俾人會自卑啦，又或者俾太太否定太多啦，嗱就搞到啲乜嘢咧？下邊啊，最後啦，阿朱寶寶講啦，好喜歡看手機嗱，其實係一個逃避嘅方法或者策略嚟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哋都會講啦，如果你見到一個白咧成日玩手機嗱，真係成日啊，你都幾乎肯定一樣嘢，佢係唔開心。嗱，我要講多一次啊，如果你成日喺屋企裏面見到一個爸喺度玩手機嘅話，係玩嘅過程好開心，但我想講一個人越要玩得開心，只係講緊佢內心越開心。呢個係其中一個，我諗我哋真係要好重視咯。我哋見到佢玩手機一定好猛嘅，譬如我太太見到我玩手機，成日都咁講。嗰時11點啦，放工翻嚟10點半，沖完涼11點啦，一攤咗落去梳化嗰一秒鐘啫，我太太就走咗，今晚我走咗出嚟就話又玩手機，但係完全忘記咗我係由9點出去翻工，10點半先啱啱翻到嚟，11點先沖完涼翻咗個梳化裏面，嗰一秒鐘又好神奇嘅，你唔玩嗰陣時候咧，佢唔出嚟，你一玩手機咧，太太就出嚟嘅，而且就會見到啦，喺嗰2秒鐘嘅電光火石裏面就開始扯火，又玩手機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啱啱坐喺度啫喎，阿仔啲 portfolio 搞成點啊？我我嗰一刻咧，我就覺得到底我係咪翻緊第三份工？你我已經接近翻2份工嘅狀態，咁咦又要翻工咁樣嚇，咁又好啦，又坐翻起身咧，就係再搞即係嗰個 portfolio 嗰啲嘢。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爸爸咧到底佢有幾 enjoy 嗰個屋企嗰個生活咧？嗱，呢個咧我覺得係以前我哋唔諗呢樣嘢，以前喺屋企係嘆世界噶嘛，但係而家咧開始我哋係想個爸爸咧都去投入多啲家庭服務裏面，其實有冇咁容易個故事叫投入啫，但係實際上投唔投入到咧咁樣啊？咁啊最底嗰行咧，我覺得係會安排我哋講咗最後去處理，就係咧好難了解太太點諗，同另一半嘅價值觀咧越走越遠，好難咧去同佢溝通，莫講話得到諒解，缺乏另一半嘅理解同體諒等等。我想講咧，好多媽媽喺個報名講座嗰陣時候咧，其實你都有講到類似嘅嘢。咁即係話，其實好多時候係個夫妻咧，就唔係淨係一個人覺得越行越遠，其實係彼此都覺得越行越遠，係大家 feel 到，但係好難拉近個距離啦。咁呢個我哋講在最後嘅部分咧，我哋會特別去講呢個位嘅。咁首先咧喺開之前，我哋一定要嘗試 highlight 少少啲男士嘅啲核心嘅價值係咩意思咧？呢三樣嘢咧唔係講咧媽媽或者女士咧冇啊，而係男士同女士咧其實都共同需要呢啲嘢，但係需要嘅程度咧係唔同。咁咩意思咧？就即係話咧，其實有啲時候咧，男人咧佢好重視嘅嘢嘅程度咧，同女人可能有啲唔同。喺度裏面咧，我哋特別喺第一樣嘢就係個 dignity 個自尊感。嗱，其實每一個人都要自尊感喎，每個人都需要喎。咁但係咧，你會發覺咧，男人對於自尊感個需要，或者對於自尊感個敏感程度咧，係高過女人嘅。啊，舉個例子啦，如果你個男人出到街俾人話你都唔掂嘅，你廢柴嚟嘅。咁呢個好明顯係佢自尊嘅底位，同埋即係個人喺佢個能力嘅底位啦。你會發覺咧，好多男人咧，如果咧自己內在唔穩陣嘅話咧，聽到呢兩句説話就會好介意咗。你講咩啊你？即係隻得隻啊！以前我哋就會咁講。咁點解會咁容易引起佢憤怒咧？係因為呢句説話對佢好大傷害啊！呢句説話對佢嚟講係好大嘅侮辱咯，或者詆毀佢嘅人格咁啊。咁我哋都會問自己，我哋平時日常即係如果個男士係咁重視呢啲嘢嘅話咧，嗱呢個係其中一個牽扯嘅點樣拉近夫妻關係。就係喺佢自尊感嘅需要上面，我哋有冇提供到一啲好嘅嘢俾佢啊？係好嘅多啊，定係衰嘅多？咩衰嘅多咧？好嘅就係你讚佢爸爸啦，你做爸爸真係有你呢個爸爸真係好啦。如果冇你嘅話咧，我都搞唔掂我個仔啊！你真係咁，我一仔咧都冇咁成長得咁愉快。咁對於媽媽嚟講，呢啲係欣賞同埋肯定，會提升佢自尊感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同佢講話，你日日喺度玩手機，見親你都係冇做好嘢嘅咁，咁呢啲全部都係自尊感嘅詆毀嚟。咁咧即係如果你有俾人話過嘅話，你就發覺任何俾人詆毀嘅人咧，都會
都會即係起來反抗，會好容易有啲矛盾同衝突咁。咁啊，第二咧，男人咧，唔好意思，講漏咗，其實好得意嘅。男人追求自尊感嘅方法咧，同女人追求自尊感嘅方法係唔同。男人追求自尊感嘅方法咧，我哋好容易會見到一啲好明顯嘅成果啦，好明顯嘅 title 啦，又或者好明顯嘅經濟收入咧，其實係對佢建立 identity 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所以其實大鑊啦，其實湊仔咧嗱，即係容許我咁講，雖然我係一個4歲半嘅爸爸，其實湊仔咧嚴格嚟講係冇乜，對於男人嚟講係冇乜動機嘅。點解咧？嚴格嚟講冇成果嗰件事啊！嗱，成果你話同嗱女人嘅理解唔同，女人就話你湊住個小朋友大，睇住佢一日一日長大，佢又學多咗嘢，其實好有意思㗎。嗱，呢個係女士咧點樣去理解養育咧，同男人理解呢樣嘢係有啲唔同。男人係有種天生嘅感覺係啲咩咧？係好目標導向，好想追求一啲目標。如果你係突然嗱，咩叫讓佢有自尊感咧？就調翻轉啦。如果個仔咧係經過訓練跑步或者踩單車，然之後咧佢去攞咗個比賽嘅冠軍咧，嗱呢個時候咧，呢個阿爸就會咁啦，I'm so proud of you, my son。佢就會咁講啦。咁然之後係啲咩咧？其實佢最 proud of 咧就唔係佢嘅身咯，係佢自己咯。I'm so proud of myself，因為咧我係令到我個仔咧係攞到成功。咁呢啲咧就係自尊感嘅感覺啦，同媽媽嘅感覺唔同咯。媽媽嘅感覺咧係養到佢大，睇住佢慢慢成長咧，覺得好有意義。但係對於男人嚟講咧，如果嗰件事唔具體、唔清楚，又或者唔能夠明顯將佢量化成為一啲可以追求或者可以努力嘅嘢咧，佢都會 keep 住喺度。咁所以久而久之咧，就會發覺咧，以前嗰個世代成日都係噶啦，嗰啲爸爸好少擺時間喺屋企嗰度，因為屋企冇成功感。講完噶啦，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個故事啫，屋企冇乜成功感。成功感係咩咧？一係你睇住個仔成功，一係就睇住自己帶嚟屋企嘅成功，一係就睇住自己咧嘅成功咧係得到老婆嘅愛錫。係呢三樣嘢講完噶啦，基本上。咁如果一直以嚟屋企嗰個位置裏面都得唔到成功感啦，咁啊大鑊啦！喺而家世代裏面係我哋好想爸爸參與屋企嘛，但係佢喺個過程裏面又得唔到任何成功感，仲要俾人鬧啦、否定啦，或者玩手機嗰陣時俾人揈嘅話咧，佢個參與只會越嚟越低。咁當然啦，嗱好多 research 都咁講噶啦。其實任何父母嘅參與咧，一離開幼稚園，就係我強調啊，任何父母嘅參與一離開幼稚園之後咧，係直線下降啊。咁有好多原因嘅，有可能係根本咧個小朋友都唔需要你參與咁多啦，係有自己世界啦。又或者另一個嘅可能性咧，就係其實個熱情咧已經開始減弱，開始冷卻啦，嚇冇以前咁需要咁密集式嘅訓練啊等等咁樣。咁如果你問翻起嗰班自尊感裏面咧，我記得我喺湊佢大裏面咧，我有一個幾有即係自尊感或者幾有成功感嘅感覺就係咩咧？係我同我太太其中一個互補。我太太係一個反應好快啦，直覺好強啦，情感好濃烈嘅女士嚟嘅。咁咧佢一個湊小朋友裏面咧，佢對於阿 B 咧嗱，大家有試過餵奶換片就知㗎啦。其實一個仔嘅成長，一個 B 成長咧，其實佢有某啲 period 嘅，幾時食飯，幾時飲奶啦，幾時瞓覺，幾時換片，幾時要玩咧，其實係約略係有啲 period 嘅，有一啲 cycle 嘅。但係咧，我太太咧就好敏鋭知道咧，佢係要啲乜嘢，但係就往往唔知幾時要啲乜嘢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即係有陣時俾佢搞到頭都擰埋啦，因為咧。你知人嘅感覺有陣時會錯噶嘛？你以為阿 B 要飲奶，點知佢唔使飲？係你以為阿 B 咧奶濕咗一 check 又冇嘢喎，咁啊喺度喊唔知搞到乜鬼嘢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其中一樣嘢我去做嘅就係咧，好啦，阿太太，不如你俾一本通常你會 mark 低佢幾時飲奶，飲咗幾多嗰啲書噶嘛？你俾我啦咁樣。咁5分鐘之後咧，我整理咗咧，到底我哋個仔咧去到今時今日咧成個 cycle 係點樣？哦，原來我個仔咧係一個3個鐘頭嘅 cycle 嘅。3個鐘頭，第一個鐘頭咧就要食飯，3個鐘頭第二個鐘頭咧就要玩同埋屙即係屙噶啦。第3個鐘頭咧就要瞓一個鐘頭，如果唔瞓一個鐘頭嘅話咧，就人生就大亂噶啦。咁啊知道哦，原來佢有呢個咁嘅 pattern 之後咧，我就好有自尊感，因為咧我調翻轉啦，可以話俾太太聽咧，佢而家應該唔係肚餓啦。佢呢個喊聲雖然都係喊肚餓，不過係扮肚餓嘅啫，因為佢啱啱先食完。佢2個鐘頭已經食完，係到第3個鐘頭先可以食嘅。咁啊開始穩定啦，開始知道咧到底我點樣做爸爸個角色係啲咩。咁但係喺我未做呢樣嘢之前咧，嗱坦白講，我都係聽我阿媽，即係聽我個太太講，叫我做乜我做乜。咁任何人哋叫你做乜就做乜嘅，你一定係冇乜自尊感。我長 control 唔到件事，攞唔到個感覺㗎。
OK，咁所以男同女咧，其實喺照顧個小朋友上面咧，到個自尊感係唔同嘅。而一般而言啊，嗱，一般而言，男士比較重視嘅自尊感係一個動機來源又好，佢哋即係滿足感來源都好咧，係一啲好顯現嘅嘢，越明顯越喜歡。咁所以對佢嚟講，一個長輩對佢嚟講，一份嘅成就咧，其實對佢嚟講係有個好大嘅肯定嚟㗎，對佢嗰個身份認同好大肯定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即係之後就爸爸節啦，咁點樣提升佢嘅自尊感咧？有咩方法咧？呢個可以大家去諗一諗咁樣。咁所以好得意嘅，有陣時候咧，我哋會見咧，我哋嗰陣時做過啲爸爸活動，好有趣。咁我見啲媽媽嚟啦嚇，咁跟住咧就親子活動啦。咁咧啲小朋友咧寫張 thank you 卡俾媽媽咧，媽媽就好甜㗎啦，媽媽 I love you 咁樣好甜㗎啦。但係同一樣嘢咧 send 俾爸爸咧。嗱，真係覺得有啲奇怪嘅，梗係覺得咧唔係真係咁喜歡。咁我哋有一次咧就即係試下投其所好啦。咁咧就咧邀請埋啲媽媽同小朋友咧一齊砌一份 LEGO 俾個爸爸。好搞笑啊！LEGO 係啲爸爸中意啲公仔啊，跟住有啲即係印晒 I love you whatever 咁樣嚇。我收到之後覺得好過癮，嗰件事實體嚟㗎喎，佢摸得到嘅喎，好好玩喎。佢自己玩埋一份，砌埋個公仔喺度砌下砌下咁樣。咁你見到佢哋收嗰啲禮物咧，其實有唔同嘅要求，因為嗰樣嘢個價值或者個代表係唔同。咁呢個有關自尊感一部分啦。咁女士自尊感咧，多數係建基於咧喺個身形啦、外貌啦，又或者同人嘅關係上面。咁所以我哋以前有個文員同事咧，你要讚佢就好簡單。你讚佢就話：喂阿 Yan，你最近好睇咗喎！你又知你睇你指甲幾靚咁樣。哎呀，你又知我整啲指甲幾咁樣，係咪係人睇到啦？大佬咁清楚。咁問題就係咧，原來咧，當女士咧係有人見到佢個 body 或者佢見到喺個appearance 喺外貌上面咧係得到俾人欣賞嘅咧，就好有自尊感，好有自信嘅成個感覺。但係呢同男士咧就唔同，男士你讚佢肌肉啦，你讚佢夠 man 啊，你加讚佢有承擔啊，就算佢冇承擔都可以令到佢有承擔咧，令到佢揾到自己原來可以為屋企貢獻嘅嘢咧，佢就有自尊感，有成功感。咁呢啲係我覺得係即係好似捉寵物小精靈咁樣，你收服一個人咧，好重要嘅就係你睇唔睇到佢個底要啲乜嘢。佢底下嗰層咧，想要嘅滿足感個來源咧係乜嘢咧？咁你大家可以咧試下留意下。咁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關於個親密感，就其實好多時候講男人都係需要同人親密感，不過個親密咧，因為嗱呢個男人好得意嘅特性嚟，佢唔擅長同人講嘅情感。女人同男人咧有個好大嘅分別係咩咧？女人咧係好容易講到自己唔舒服嘅感覺出嚟嘅，嗱，相對嘅咋，相對。所以我哋頭先就講啦，去到精神科醫生嗰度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好多女人因為佢能夠講啊嘛，其實有啲唔開心嘅嘢你講咗出嚟，有某程度上係舒服啲嘅，嗱，即係創傷同埋好鬱結嘅情感嘅除外啊。你一講咗啲唔舒服嘅感覺出咗嚟之後咧，自己真係舒服啲，有人聽啊嘛，有人明咁。咁但係男人唔擅長講喎，因為咧一講自己唔舒服、唔開心咧，你就調翻轉啊，就對佢個自尊係受損。因為我哋往往都話咩係被敗者冇鬼用嘅人咧，先會失敗。咁所以咧，一有啲挫敗嘅感覺啦、唔舒服或者沮喪嘅感覺咧，其實佢講咧又傷到自己自尊，唔講咧自己又唔舒服。成日喺呢個矛盾嘅循環裏面咧，係不斷走嚟走去，講我唔死，唔講我死咁嘅狀態。咁咧，但凡一個男人咧，嗱記住啊，但凡一個男人咧出現咗呢一種久久不能釋懷嘅鬱結咧，就成日轉移咗其他地方裏面咧，去令自己釋懷嘅，包括玩手機。玩手機其實滿足咗幾樣嘢嘅，第一就係將佢個即係帶走唔舒服嘅感覺啦。第二咧就係攞到成功感。你見到男人玩嗰啲遊戲咧，全部都係可以計分啦，有排名啦，邊個勁唔勁啦，其實全部呢啲嘢嚟嘅，佢滿足緊呢一啲自尊咁嘅需要，所以極其量你話佢玩手機唔啱咧，你可以話佢嘅時間或者個場地揀得唔啱，但係其實好難阻擋到佢玩手機係咪咩咧？係因為滿足到佢個情感嘅排走同埋自尊心嘅滿足咁。咁喺呢度裏面咧，男人同女人排解情感上面咧，其實係有個顯著嘅分別嘅。尤其是當男人要排解情感咧，其實係冇女人咁容易。咁所以兩個人嗌交咧，就往往都係男人蝕底，因為女人啤啦吧啤啦吧，我哋真係應接唔到。咁搞搞下就唔出聲嘅，因為咧應接唔住啊嘛。你有好多嘢你想拗，但係你冇咁快啊，嗰個言語去唔到咁快，講唔到出嚟咧，咁咧就棘咗喺中間。
咁樣。咁仲有一個情感上面咧，其實都仲有親密感嘅需要，就係其實佢都好渴望兩個人可以 get close 嘅，但係亦都因為個情感好難走咗出嚟咧，所以搞到 get close 嘅方法咧，其實你發覺男人咧喺個親密裏面咧係成日淨係注重咗喺性嗰度，或者個身體個觸摸上面啊。咁呢啲感覺咧，其實因為對佢嚟講最強烈同最明顯啊，亦都係因為佢講唔到自己情感咧，所以你變相你啲情感你要輸入入去咧，其實都係難。咁搞搞下就會變咗得翻 body 嗰 sensation，即係身體嗰個刺激咧，係對佢嚟講係最敏感或者最強烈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男人所講嘅親密感咧，其實唔應該係淨止講緊身體嘅。但係我哋成日留意嘅就係男人淨係喺個身體上面嘅親密個需求好強，或者男人嘅親密需要咧係好重視。咁呢個位置咧係講緊男人嗰個核心嘅價值。咁但係咧，我想大家留意下呢三樣嘢咧，其實有次序嘅。首先係個自尊感啦，然之後親密感啦，最後就係個 emotionality 嘅情感。我想問下，睇下大家咧有冇留意到咧呢三個英文字咧有冇咩特別嘅？我想你試下睇下咧，我呢度有個有趣嘅彩蛋喺度嘅，關於 dignity 啦、intimacy 啦同埋 emotionality 呢三個英文字裏面有啲特別嘅，你試下喺留言板裏面睇下你會揾到個彩蛋喺邊？哇！點解咁厲害嘅？係咪有人講呢個？係咪有人講到謎底出嚟？嗰個謎底就係 die 啊！咁 die 係啲咩咧？咁係俾大家容易記嘅啫。點解要容易記咧？係因為呢三樣嘢咧構成埋一齊嘅咧，係男人嘅死穴，男人嘅死穴嚟。佢得唔到自信心或者成功感，佢得唔到人哋愛錫，得唔到人靠近，或者得唔到情緒嘅排解嘅機會咧。呢三樣嘢咧係可以棘死咗佢任何一個角色。咁喺工作上面啦，工作上面好得意喎。工作上面我哋 suppose 唔追求親密感嘅，我係追求自尊感或者滿足感嘅啫。咁所以喺工作上面咧，你頂到盡得俾人詆毀，都係俾人詆毀第一下嘅，即係最底嗰層自尊感嗰層。咁但係實際上咧喺家庭裏面咧就好麻煩，因為家庭裏面好近啊。我哋即係婚姻裏面一定係最終係見盡人性嘅，即係人性嘅醜惡咧，我覺得係婚姻上面一定係會出現。咁你一咁近嗰陣時候咧，就一定係呢三樣嘢都有影，無論影響佢自尊感好，影響佢情緒好，定係影響佢親密感嘅得到都好。例如我哋會咁啊，我哋曾經試過見過一啲夫婦咧，就好少行房。咁點解行房啊？因為女人就話咧，我哋關係唔好，所以我哋唔想即係唔想make love 啦咁樣。咁但係咧聽真啲咧，其實呢個係一部分啦，係個太太同個先生拉近佢拉遠個距離咧，一部分咧係個太太懲罰嗰個先生。佢用呢樣嘢嚟懲罰個先生咧，唔識做啊，唔識 do 你所講。咁呢啲位置就令到個先生咧，其實喺三個嘅感覺上面咧，都得唔到滿足啊。咁你發覺如果得唔到滿足咧，好自然嘅，慢慢就開始疏遠，慢慢就開始棘住啊。